我今晚嚟呢間茂業天地4樓嘅聖豐城酒家食佢嘅乳鴿，佢呢就平日就7.8折，假期就8.8折。嗱，門口位就係咁我入去影俾大家睇下先，佢都幾靚，卡位多。咁我啲朋友入咗去，我都唔知佢坐咗喺邊，我揾下佢先啦。我哋就係坐呢張台啦。哇！你睇下佢裏邊啲環境都幾靚。哇！園林實景啊嘛，好似好大啊！呢度係埋邊嚟嘅。好，佢啲器皿幾靚，呢個係濕紙巾嚟嘅，好靚啊！碟又靚。佢最得意就係呢個筷子架，係料嚟嘅，都係以料為做主題喎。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嗌乳鴿啊，因為佢呢個乳鴿係好出位嘅喎，有紅燒有鹽焗係嘛？睇乳鴿喺邊度先？好好好，嗱呢個乳鴿紅燒幾多錢啊？48蚊隻會員，原價58。跟住有呢個古法鹽焗，或者呢個係山野之雲喎。哇，好多唔同款式喎。呢隻脆皮鴿，而家服務員幫我哋剪開佢，招牌脆皮鴿啊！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剪好咗呢個係叫做脆皮乳鴿，咁啊一開始啦我哋，跟住咧嚟咗個呢個係豉油皇啊，豉油皇乳鴿，咁我哋嗌咗3款啊，最後呢款係滷水乳鴿。佢呢度好貼心啊，準備咗呢個一次性手套俾大家戴，咁食乳鴿就唔會整污糟隻手啦。呢個脆皮乳鴿咧，睇佢個顏色咧就唔係即係覺得一般啦，深色咗啲，但係原來咬落去嗰塊皮真係好脆嘅喎，肉都幾嫩滑。哇！佢咧咬咗陣皮咧，你睇下啲汁水咧流出嚟，係真係哇！裏邊啲肉唔柴咯，同埋好 juicy 啊！呢個酸菜魚嚟啦，試下佢有冇我哋平時食開嗰間咁好食先。呢個酸菜魚初時嚟，我覺得佢好細兜啦，原來即係物有所值啊！嗰啲魚唔係用普通嗰啲咩鱸魚定乜鬼魚，佢係而家用龍躉魚啊，所以係好好食啊！108蚊，佢下邊煎咗啲粉咧，索晒味嘅金菇啊，值得食喎呢個。好，呢個煲仔飯嚟啦，好打開。哇！呢個係乳鴿煲仔飯，黑松露乳鴿煲仔飯。OK， 影張相先。嚟啊！哇！已經聞到好香嘅煲仔飯，正。有蛋飯焦啊！哇！呢個飯焦好正，幫我打鬆咗陣間食，好脆啊！呢個係黑松露乳鴿飯，呢嚿係乳鴿肉。哇，好香！即係我現場聞到好香黑松露味，啲乳鴿肉都大嚿喎，即係唔係啲骨頭喎 ，OK 喎。另外有飯焦，好脆飯焦。好撈啊，撈粉啊呢個。哇，呢個好滑啊！呢個聖豐撈粉啊，哇個名都夠正啦，撈起啊，風生水起啊又係。埋咗單，呢度食咗6樣嘢。原價係389，佢有88折之後就345個2，咁就慳咗43個8啦。如果中意呢段片嘅朋友，請幫忙讚好、分享、訂閱，多謝晒。